嚟到香港龍舟協會呢度咧，參加903 All Star 運動會有呢個船王比賽，咁咧今日就係呢個龍舟嘅比賽嚟嘅。好啦，請咗歌星隊出場先，嚟到出場，有 Yellow、小藍、胡藍同埋洪傑，再加上 Robin and Candy。陣間飲多啖城門河嗰啲水，就身體健康㗎啦。柯沙運動會嘅船王呢個龍舟比賽咧，係903 DJ 隊贏咗嘅。